大家好，歡迎你收睇菠蘿媽講故事。今日要講嘅故事係龜兔賽跑。從前有一隻兔仔，跑得好快，成日都自滿咁話：我係森林入面跑得最快嘅動物。其他動物都覺得佢有啲囂張。有一日，兔仔見到一隻慢吞吞嘅烏龜，就笑佢話：喂，烏龜，你咁慢，咪行到天黑都未到終點咯。烏龜冇嬲，只係微微笑住話：咁不如我哋比賽跑步。兔仔聽到之後哈哈大笑：你要同我比？梗係得啦，我遲你起步10步都冇問題。比賽開始啦！兔仔一開始就飛快咁跑，幾下就衝到前面。烏龜就一步一步穩穩陣陣咁行。跑咗一陣，兔仔回頭一望，烏龜仲喺咁遠，慢到爆，點同我鬥啊？佢心諗：我瞓一陣先啦，我肯定瞓到我起身，烏龜都未到。於是兔仔真係喺大樹下瞓着咗。烏龜繼續慢慢行，雖然好攰，但佢冇停低。太陽慢慢落山，終點就喺前面。當兔仔起身嘅時候，佢發現烏龜竟然就快到終點啦。佢急急忙忙衝過去，但實在係太遲啦。喺兔仔瞓覺嘅時候，烏龜一步一步超越咗兔仔，仲先到咗終點。所有動物都拍手歡呼：太好啦，烏龜贏咗！兔仔好慚愧咁低下頭。烏龜笑住話：快唔一定贏，最緊要係唔放棄。從此之後，兔仔再冇咁驕傲，兩個仲變成咗好朋友。小朋友，喺呢個故事入面，你哋學到啲咩呢？菠蘿媽就學識咗，做人無論幾叻，都唔可以太自滿。我哋只要一步一步認真行，最後一定會有收穫。記住啊，慢唔緊要，最緊要唔放棄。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或者你覺得呢個故事講得好好聽，不如俾個讚好同埋訂閱菠蘿媽講故事，鼓勵菠蘿媽繼續講多啲故仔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！